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Kyle 啦，今日要嚟玩 Night Rangers，一齊開始啊！開始，做乜佢咁樣嘅？做乜嘢啊？發現咗乜嘢啊？骸骨嚟嘅喎，沙里仲有百幾關啊，起碼都，我覺得，sorry。I'm so sorry，用唔到，用開個戰術添。萬頭人先咯，出嚟咯！佢咁高打唔打得中㗎你？我驚你打唔中喎，死啦！完全唔掂，俾人壓到一開始。打死啊！我唔想第一次輸，死啊！第一次輸啊，真係講真，佢太近，我用唔到個戰術。OK， 重新挑戰啦。OK， 陰森森，唔係陰森咩？唔係，講錯嘢，請見諒。我都係個 Night Ranger 嘅新手，唔好見怪。請見怪，講乜嘢啊？唔知啊！你快啲照到佢！哆啦 A 夢 ，boom！好煩啊！黐線！盡量就玩好啲啦，但係而家點玩好啊？我想問啫。乜嘢可以咁用下先？冇㗎係，好力黐線，冇得升級。我要升級咁。呢度冇啊，我淨係想升呢兩個咋。朋友幫助。拉，唔好係咁扮，成日都扮，點算啊！救命哦！OK， 再接再厲，過嚟吧！我竹蜻蜓喎真係，哆啦 A 夢。哇！佢哋係咪眼殘啊？上面都見唔到喎，上面有啲怪。有電話，等陣先啊！又翻嚟啦，阿媽打電話，見到？真等我，講真，我唔想輸，no！ 哆啦 A 夢，走音啦已經，輸啦！死啦！死多次，照一齊死嗰兩個。點算呢？咁樣真係咩意思啊？而家將啲嘢升高啲咧先。進化可以進化嗎？
我冇材料喎，要去拎下魚腩睇下先。光頭。啊，不如我哋今日唔好玩主要關卡，耽誤咗人哋少少時間添。玩特殊關卡，順便攞下素材，可以進化饅頭人。蘇醒的魔幻一，我只要攞到一個荷包蛋，2個藥水 OK 噶啦。OK。いきます2個 OK。我諗到啲嘢啦，我唔記得我有朋友添。傻仔啊！我想打字啲嚟真，就你咯。いきます，即刻調朋友出嚟，咩都唔使講。喂，佢出嚟都慢嘅，真係。That's OK。我係新手嗰陣時先會用朋友啫喎。咦，可能喎。呢個聲音唔係屙緊屎。用我拿手嘅絕技啊！我砌，我擦！饅頭人頂上，打人，耶！喂，點算？又俾人反超前喎，死啦！怎麼樣？哦 ，no！ 又出多個哆啦 A 夢先。哇！啲冰，哇！唉，又唔得。我都係個新手嚟嘅咋，唔係淨係用錯2次。咁就大家有怪莫怪啊！有怪莫怪啊！咁等我轉完到點啊先。